今集會去天氣不似預期嘅道東珊瑚，因為天氣嘅關係，行程都變得相當隨心。歡迎嚟到魔州湖，睇唔到嘅今日，我頂啊！仲以為唔好天都睇到個湖嘅外形啊，真係唉，我都唔知幾時先再嚟到啦，真係。歡迎嚟到魔州湖，我哋見到個牌，跟住我抄都睇唔到。唉。好，再一次係咩都睇唔到嘅。係啊，連個弧形我都睇唔到。日本で一番透明度が高い湖として広く知られています。摩周湖は喺我個袋最後邊。哇！呢個私人風呂超細，我諗
日餐唔食個人齋坐嘅啫。攤唔值啦。At first, please put in vegetables. 嗯 And second, seafood or others you can put in. ，OK。 And this is cheese sauce. You can change your taste 嗯 for this. ，OK。 But please don't put in hot pot. You can put in your bowl. 嗯 Okay. So please drop ，OK。 ingredients. 佢叫你品咗落菜先，跟住先落呢啲，跟住咧呢個係芝士汁，可以倒落去點嚟食，或者倒擺咗嗰個熟咗之後就倒少少。政府就話阿 Sir 反而反問翻佢，哇！就係睇完啲集喎，你呢啲集有冇做埋㗎？有冇包埋㗎？咁佢就話有啊，或者要慢慢講出嚟。呢啲落佢好食喎呢個嘢。好嘅佢嘅。我都會寫咯。咁你而家係開個角啦。我覺得呢個係篤桶嘅咯。冇桶嘅出邊。咁我出去揾下啦，等陣啦。
哦，因為今日係落咗成個禮拜雨之後嘅好天。係全部都韓國人咁就。化學元素表嚟喎，好好味啊！唔覺得係蜜瓜味咯，普通可樂咯，即係普通汽水。佢嗰個海嘯警報解除，乜嘢解除啦？解除咗啦咩？